一級推介，過到嚟一定要試，咁樣先夠地道噶嘛。嗱，認住佢啦，叫喜喜美食喺深水埗嘅。但係咧，我話俾你知咧，有一間同樣嘅名咧，其實喺旺角嘅。咁但係其實佢哋唔係分店，係最正宗都係深水埗店喜喜美食，認住佢啦。嗱，每次食喜喜咧，都會叫呢個港口孖寶生腸，再加埋呢個牛柏葉。佢呢個牛柏葉配呢個沙爹醬咧，簡直係好似絕配咁啊！得平時咧係通常係咖喱汁咁嘅啫，但係呢度唔係嘅，呢度係用沙爹醬。你再加埋呢個生腸。又係薄薄嘅，好有咬口嘅，所以呢個爽口孖寶絕對係一級推介，過到嚟一定要試。波春衣有冇人中意食啊？我好中意食㗎，但係咧又發覺有時咧喺超級市場買嗰啲咧會食到公嘅係冇春嘅，好失望。呢樣嘢唔知大家有冇試過咁嘅經驗？但係我每次喺度食咧都冇嘅，係包有嘅，爆春添嘅，俾大家睇下佢有幾爆春啊！跌晒咗嚟呢個。仲有嗰啲紙爆開咬落去，索索聲，飲先過癮。呢個真係每次嚟都嗌啊！好抵啊，20蚊雞啊，5條大佬。我要份多春魚。啊，識啲嘢喎呢個僆仔，多春魚正咧。嗱，唔係我廣告嚟㗎，僆仔都咁講㗎，你睇佢笑得幾開心。仲有呢個香港名物啊，我係香港簡 Sir，記得俾 like 同 follow 我啦。